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我拍檔 Nicole Chan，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因為我嘅工作啦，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今個禮拜揀到個 case 咧就叫做內部調動啊，英文叫 Intra-Company Transferee Work Permit 呢個 program 咧就俾啲公司咧係transfer 佢哋嘅主要嘅員工咧嚟加拿大做嘢㗎。咁呢個 case 咧有一個中國大陸嘅一間企業啦，佢加拿大係一間分公司，咁咧佢就係申請 work permit 咧請一個主要員工過嚟去做嘢嘅，咁個 work permit 咧就係 refuse 咗，咁點解咧？Nicole 請教你，咁同埋佢個司法覆核都批咗嘅喎。係，so 你如果想申請一個 C12嘅工簽過嚟咧，你係需要一個 advanced level of expertise，同埋你需要 advanced proprietary knowledge。OK，so 個 officer 咧就話你有 advanced expertise 嘅，OK，因為佢有嗰啲 training 啊，佢有晒嗰啲 cert 啊，成佢做咗好多年噶啦，OK，呢個唔容易 establish， 即係呢個唔難 establish 嘅，但係佢就話咧呢個人咧係冇 advanced proprietary knowledge， 係咪？咁佢喺個 refusal 入邊咧就話我即係我認同你對你公司 develop 嗰啲 system 同埋嗰啲 tools 咧，你係有 expertise 嘅，但係咧。你呢個 system 發明嗰陣時咧，你唔係 part of 個 development team，所以咧你就冇 advanced proprietary knowledge。咁個法官就話advanced proprietary knowledge 唔係呢一個 definition， 你唔可以話你一定要係喺發明嗰個 team 入邊咧，先對呢一個軟件或者呢樣嘢咧係有呢一個咁樣嘅specialized knowledge 嘅 ，OK，所以個法官就話即係其實個 officer 係interpret 嗰個 policy 嗰陣時咧係 interpret 錯咗咯，應該咁樣講，咁所以佢就批咗呢一個司法覆核啦。OK， 嗱，睇我哋又學到嘢啦，哇，真係好專業喎呢個，即係你唔使一定要發明家先至有 proprietary knowledge 嘅。The fact that 佢 expertise 同埋呢個 tool 係呢間公司嘅 proprietary tool knowledge 嚟㗎嘛，佢係 expert 啊嘛，咁樣咯，咁樣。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請你 PM 我哋啦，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咁樣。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拜拜。